大家好，今日又介紹呢部 Neo 春真版 ECO 啊，又交收一部啦。客人咧攞車之餘咧就改埋呢個配件啊。首先見到呢個原廠嘅貨架非常之正啊，大佬仔啊，本身都係兩個大佬仔，而家加埋兩個大佬仔就更加正噶啦。20寸㗎，有分㗎，20寸就16寸3.9嘅嚇，有腳撐都整埋啦。咁你原本呢個拎咧都小朋友踩一流㗎啦，非常之順嘅。雖然7速，但係佢有34啊。有啲9速都冇34啊！我呢個7速啊，真係正啊！呢個速本身呢個呢個都係油剎啊，油剎轉扭7速，同埋呢個座位啊，比嗰啲 MTO 嘅啲仲要 Neo 嗰啲仲要舒服啊，唔使換啦嚇。好，睇翻效果，一腳踏都大嘅但係唔可以拆。呢隻都非常人嘅大腳板都一流啊！睇翻啊，呢個7速版啊。嗰個相非常之順啊！見到啊，個拎係俾啤領啊，7速都有係啤領拎啊！個相2波節車一波就呢個48對34啊，都非常之輕鬆噶啦啊！好，睇翻效果，406拎啊！7速都有咁嘅順暢度啊，唔使點講噶啦。好，睇埋呢邊，可以換啊，可以換12速都得㗎，換拎啊，不過要好，睇翻腳撐，好，節車俾大家睇啦，咁加咗貨架，好唔 OK？一個2波節車啊，右俾向前，右轉，又係呢個要高過呢個黑度啊！咁多度啊，因為呢個冇喺度啊，收緊腳撐打起佢撳咁就非常之正啦，非常之穩陣嘅呢個貨架。又開埋個水龍頭，向後撥勾住如果呢個唔小心咧，咁樣咧拍唔到咧，就向後推到呢個中軸後邊就得噶啦，咁就可以推啦唔好向後推啊，記住。卡住就得啦，卡聲就得啦咁如果鬥起咧，就要坐低就得個呢個位啊，呢有個接位啊。有開，先開個頭柱先都一樣啦全同呢個版本一樣座管又要高過呢個接位啊。有落緊呢條嚟咧，就向前扭就得啦。大家用力向前推，咁就完成噶啦。好，今日分享就到呢度，喜歡嘅朋友請訂閱點讚，拜拜。